歡迎大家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我陳思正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日同大家想傾嘅咧就係咩咧？就係關於我哋呢個單車泊位嘅一個問題。我哋咧喺之前嗰2-3個月啦，就已經係整理咗呢一個嘅外賣單車啦，同埋外來單車嘅呢一個嘅處理方法，就係呢一個嘅200蚊嘅罰款啦，係嘛？咁啊，而家嗰個外賣單車咧，同埋外來單車嘅情況咧，已經係有大幅改善㗎啦，已經係每個月都仲有零零星星嘅即係外賣員啦，就係叫做唔覺意俾我哋罰咗錢咁樣嘅咁啊，應該之後慢慢咧就會係根治呢一樣嘢。而家咧就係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業主自己本身嘅單車嘅問題。每年我哋都收到好多嘅投訴啲乜嘢咧？就係話我哋嗰個即係嗰個管理處啦，就話對於我哋嗰個單車泊位咧嗰個管理咧係有問題嘅。有好多嘅一啲叫做無人認領嘅單車啦、舊嘅單車啊，咁樣積住喺度啊，有鏽跡啊，或者係積咗水啊，造成呢一個環境同埋呢一個嘅衞生問題咁樣。咁以前嘅做法咧，就係直接就係清單車咁樣。咁但係每一次清單車咧，都會出現好多爭拗嘅。就譬如啲乜嘢咧，有啲無人認領好耐嘅單車，到一清嗰陣時咧，就會有人嚟認領㗎啦。又做咩攞咗我資產啊？咁啊，令到每年清單車之後咧，就花好多嘅人力物力同埋呢一個精神處理呢一個問題。咁有見及此啦，咁我哋咧就今年咧就係會有一個新嘅措施咧，就係幫助大家就係去處理呢一個問題嘅。首先咧好多街坊朋友咁樣就問啦，喂，點解我哋屋苑嗰啲單車位有得泊單車㗎咁樣？有好多冇單車嘅，即係冇揸單車嘅一啲業主啦，仲喺度即係質疑啦，話喂，你又俾咁多管理費，我又俾咁多管理費，點解會有單車嗰啲人會有地方額外嘅地方擺㗎？咁其實我哋係根據翻呢個建築物管理條例啦，就係將呢一個嘅屋苑嘅部分公共地方就劃做呢一個嘅公共嘅單車停泊處，就唔收錢嘅。咁呢一個即係叫做決定啦，就喺開院到而家咧就20幾年㗎啦。咁我哋就唔係太想變更因為有啲業主就直情係話取消單車位，我哋就唔係好支持嘅，因為已經約定俗成咗啦，擺咗喺度咁耐啦。咁今年嘅新措施就係乜嘢咧？咁我哋咧就係會每一戶啦，每一張呢一個嘅住戶證啦，就可以去呢一個管理處咧，就係做呢一個登記。咁就攞2個嘅呢一個嘅亞加力膠牌，一個天盛苑有編號嘅亞加力膠牌咁每一個膠牌咧就30蚊嘅按金就擺低咗。咁你攞住個膠牌嘅話咧，就係掛住喺單車嘅當眼處嘅話咧，咁我哋做清單車嗰陣時咧，就唔會清走有呢個膠牌嘅單車。咁嘅話咧就免咗呢一個嘅爭拗啦咁呢一個30蚊嘅按金咧就唔係收費嚟嘅。咁各位咧就可以隨時喺呢一個嘅辦公時間啦，去翻管理處就咪交還翻個膠牌咧，就攞翻個30蚊嘅，就攞翻個按金嘅。呢個就唔係收大家錢，只不過係咧就唔想大家係即係攞咗個膠牌之後咧就唔見咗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收翻個按金咁解嘅啫。咁另一方面咧就係有啲朋友就話啦，哇，咁我唔攞膠牌俾你收咗個單車，係咪即刻抌啊咁樣？咁又唔係。咁如果係清咗冇膠牌嘅單車嘅話咧，亦都係會暫時寄存喺呢一個嘅管理處一個位置啦。咁1個禮拜之內咧就係俾翻各位嚟認領嘅，就係咁你認1個禮拜之內嚟翻認領嘅話咧，咁我可以攞翻下單車咁樣就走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有個膠牌掛咗喺度嘅話咧，就免麻煩咁解嘅啫。咁同埋我哋嗰啲叫做清單車嘅工人咧，就比較好做嘢，亦都可以減少爭拗，亦都可以杜絕啲乜嘢咧？杜絕呢一個外來單車入到嚟天盛苑因為我哋大家都唔想我哋自己屋苑嘅地方有其他非業主嘅單車擺喺度壓住，令到我哋自己業主用唔到噶嘛，係咪？咁而家就試行呢一個咁樣嘅叫做類似登記嘅制度啦，呢一個咁希望咧各位業主咧就係多一個叫做方式途徑，咁咧就係幫自己個單車咧就免除呢一個爭拗啦，咁同埋咧就係做到呢一個更加有效嘅管理啦，杜絕到呢一個嘅街外人濫用呢一個單車位嘅情況嘅咁呢度就係多謝各位嘅收睇，多謝晒。